Hello，歡迎大家今日嚟呢個 Hong Kong Chapter 嘅 briefing 啦。呢個 session 咧就會有三大 part 啦。第一 part 就係講 Hong Kong PAX 同埋 Hong Kong Chapter 啦。咁第二同第三 part 咧，我哋就非常之榮幸請到 Andy Low 係 TS Crew 嘅 Andy Low 啦，同埋 Toolbox 嘅Louis Liu 係啦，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佢哋都有 experience 參與各類型嘅international 嘅 art market 又好，或者 conference 又好，咁佢哋會 share 下佢哋嘅 experience 咁樣樣咯。咁都歡迎大家可以留低同即係完咗依三大 part 之後咧，就留低同我哋傾下偈嘅咁樣樣咯。好，咁咧我都見其實咧我都見到部分嘅人咧，其實上一次我哋 open call for showcase 同 pitches 嘅時候咧，都有嚟過我哋呢個briefing session 嘅，咁所以我都唔想 repeat 太多同一類型嘅資訊啦。咁但係即係in a nutshell 去 recap 翻2024年，我諗我哋都幾開心，係有1600位來自60個唔同嘅機構同 region 嘅人嚟到 Hong Kong PAX 啦。咁我都即係好希望大家都繼續幫我哋同你哋嘅國際友人即係去宣傳下個 expo 啦，因為我諗一個 networking event 搞得成功都好有賴大家即係多多支持，同埋都 invite 一啲啱嘅人嚟我哋嗰個 expo 度，都識得更加多嘅朋友仔嘅。咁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其實都有一條24年嘅 event wrap up video，咁大家可以上去睇翻啦。係啦，咁主要咧，我哋成個 programming 咧就分幾大板塊嘅。咁showcases 同 pitches 咧，大家應該略略都可能會知道，就已經我哋 open call 咗，我哋嚟緊都希望4-5月嘅時候都會公布 selected 嘅即係嘅 work 啦。咁第三個咧就係 Hong Kong Chapter，which is 我哋今日會講噶啦。咁其實呢個 Hong Kong Chapter 就主力 for 我哋香港 local 嘅中小型藝團同埋獨立藝術家而設嘅咁樣樣啦。咁 at the same time，我哋都會有 exhibition booth 啦，同埋一系列嘅 networking events 啦，亦都會包括一啲 conversation 類嘅一啲即係 program 嘅。咁上屆咧都有international 嘅 participants 嚟到咧，其實都會想了解一下香港嘅主要藝團嘅一啲節目啦。咁所以我哋都會安排一啲expo program 俾佢哋去睇嘅。咁at the same time 都會有啲 cultural offerings 類嘅東西啦，同埋有個 optional tour 係完咗 PAX 之後嗰2日會發生嘅。咁supporting program 呢個都可以講一講嘅，就係咧如果大家喺香港藝術界或者文藝界都會喺呢個節期期間搞一啲活動，可能喺你自己機構搞一啲活動，而你覺得都會啱啲 international participant 嚟嘅話，你哋都可以歡迎你哋同我哋即係 contact。咁我哋即係我哋都會呼一個 committee 做 endorsement 之後咧，都會放上我哋嘅 website 做一個 supporting program 嘅，係啦。咁最尾一個板塊咧就 public program 啦，咁就可以講多少少嘅。咁我哋都即係即係始終呢個都係一個 government funded project 啦。咁所以我哋都好想全民可以參與到或者感受到 Hong Kong PAX 嘅 vibe 嘅。咁所以我哋應該都會喺即係個節開之前會做一系列嘅 public program 咁樣樣嘅。咁我哋今年咧個主要場地咧就會喺Hong Kong Cultural Centre 同埋東九嘅。咁當然都有其他場地，你會見到 Fringe Club 啊、City Hall 啊、APA 啊、戲曲中心啊同大館都會做一啲 showcase 或者有少少 networking 嘅地方咁樣。但個 base 咧就喺尖沙咀嘅文化中心同埋東九咁樣嘅。咁呢個係一個好 prelim 嘅 schedule 啦，咁但係都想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個節即係我哋呢個 PAX 就係9至13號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咧喺14號開始或者13號開始咧，其實咧喺區內即係亞洲區內咧韓國嘅 PAMS 同埋
中國上海嘅China Spa 咧，都會緊接喺我哋嘅 event 之後嘅。咁所以如果你有啲即係外國嘅朋友諗緊，好唔好嚟咧？咁我諗都不妨同佢哋講，因為佢係可以好好利用喺一個叫做相對短嘅時間裏面，都要去晒區內嘅唔同嘅 event，咁可能增加佢哋嚟嘅慾望咁樣樣嘅，係啦。咁依個 session 都好想好快咁講一講咧，因為networking 都係一個我哋 PAX 都叫做比較重要嘅一環啦。咁我哋即係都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而家即係團隊諗緊嘅一啲好initial 嘅 idea 啦，就係我哋都有想有一啲大大小小唔同形式嘅 talk 或者一啲 breakout session 嘅。咁可能即係包括一啲比較叫做macro 啲嘅 topic 或者哲學性啲嘅 topic 嘅一啲 signature talk 或者一個 closing debate 咁樣樣啦。或者咧，我哋都想邀請一啲嘉賓，適合嘅嘉賓做一啲 regional 嘅 snapshot， 有少少好似雞精班，佢可以喺好短時間裏面講下佢區內一啲好似一啲 burning question， 一啲探討一啲好重要嘅議題咁樣樣嘅。咁另外咧，我哋都 brainstorm 緊一個叫 Nightling Table 嘅一個 format 啦，就係就住你見到theme and topic 裏面細緻而家好初步好 rough 嘅，可能有9個大 topic 啦。咁我哋都想一啲 register 咗嘅 participant 就住呢啲 topic 自己 propose 一啲即係一啲討論嘅題目，可能喺即係30分鐘裏面，可能佔頭嗰7分鐘係自己 presentation， 然之後咧就我哋 break 開唔同 table， 就會俾一啲 participant 以一個細 group 嘅形式去討論你自己 propose 嘅 topic 嘅咁樣嘅。咁另外我哋都 brainstorm 緊coffee encounters 啦。咁主要咧都係有少少分 theme 咧去認識自己同自己同類嘅participant 嘅。舉一個好初步嘅例子，會唔會譬如其中一個 encounter 嘅 theme 係 young audience 或者 outdoor 類型嘅朋友，然後咧我哋就會 set 一個 corner 啦，喺某一個時間度就集合呢一類型嘅 participant， 咁啊等佢哋一開始就識咗先，交換晒卡片先。咁我哋都諗住係喺 Expo 嘅第一二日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就等你哋可以喺 Expo 嘅3、4、5日就可以再深入啲咁交流啦，咁樣嘅。我都可以講下 Hong Kong chapter， 就 which is 我哋而家會開始 open call 噶啦。我哋咧就聽日就會正式將所有嘢 online 俾大家去報名啦。咁我哋咧最終咧係想 select 10 group 嘅 artists or arts group， 咁每人有20分鐘嘅時間。咁個場地就係東九嘅 The Theatre。咁我哋其實最初心咧，其實就想 ride on。其實如果我哋上年都可以吸引咁多唔同嘅 international 嘅 petitioner 嚟到香港嘅話咧，我哋都好想佢可以喺一個比較精選嘅時間入邊，可以認識到香港嘅art scene嘅。咁當然除咗佢認識到我哋artist 嘅 diversity 啊，佢哋嘅 artistic journey 之外咧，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幫助佢哋促成到一啲合作嘅。咁所以咧，呢20分鐘裏面咧，我哋都好希望大家除咗 share 自己嘅 artistic journey 之外咧，都可以present 一啲真係可以同人 collaborate 嘅 work， 或者一啲 tourable 嘅 work 嘅。咁簡單而言咧，其實我哋就希望大家好好利用20分鐘去 present 到自己，因為第一啦，我哋當然會俾一個around3萬蚊嘅 allowances 啦，亦都會有2個registration 嘅 pass 同埋一個 exhibition spot 啦，亦都想 ride on 大家嘅經驗，因為你10月已經係 present 咗一次，你都喺嗰個機會度開始同唔同嘅international 嘅 presenter 去溝通，去可能會傾下偈。探索下一啲 touring 或者 co-production 嘅opportunity， 咁我哋都想 ride on 呢個 experience 咧，都會好大機會係會 subsidize 大家即係 selected 嗰10 group 咧，係會去再去 attend
11月喺加拿大 Montreal 嘅一個 Arts Market 叫 Sceners 嘅。咁所以我希望都大家懷住一個我哋真係比較目標性嘅想同人合作嘅一個 angle 去諗呢件事嘅。咁我哋當然背後咧，我哋都會嘗試喺 PAX 嘅期間，因為我哋都 block 咗知道係呢一日嘅依10 group 人，咁我哋背後都嘗試會邀請一啲合適嘅 presenters 啦，或者你哋心目中嘅 collaborators 去 attend 呢個 session，咁都希望可以幫到即係大家傾談一啲合作咁樣咯。咁我哋預計咧就係1月 open call， 即係聽日 open call 啦，然之後就2月6號就會即係截止嘅。咁然後咧，我哋都希望我哋大概3月做完個 assessment 之後咧，4月初可以同大家公布個結果咁樣嘅。咁個形式上面咧，我哋都明白20分鐘係好似好少，但係都希望大家明，即係去呢啲 art market 咧，時間真係好寶貴啦，得5日嘅時間。啲 petition 嚟，佢可能都真係好想喺啲好短嘅時間認識到大家嘅。咁我哋即係團隊都會好想令大家明白，就係嗰20分鐘其實可以好 flexible。你可能可以用8分鐘去講解你嘅 artistic concept 啦，你嘅 artistic journey， 然之後 let's say， 因為你 at the same time 你都要 convince 到即係大家你嘅作品嘅深度，咁會唔會都可以考慮下用譬如10分鐘嘅時間，或者7至8分鐘嘅時間去做一個 excerpt 嘅 performance。咁譬如再留少少時間俾現場嘅觀眾都可以問下你哋問題，有增加嗰個交流嘅時間咁樣咯。咁咧，你會睇到咧，我哋 Hong Kong chapter 咧嘅見到呢個時間係啦，就係 Day 4嘅。咁我哋雖然就好似11點至5點咁樣啦，其實中間就有2個鐘頭 break 嘅。嗰2個鐘頭 break 咧，我哋都攝咗啲 lightning table 喺中間，係啦。但係我哋務求咧喺 Hong Kong chapter 嘅時間咧係冇，即係盡量啦嚇，冇其他嘢發生嘅。係啦，咁希望都可以 draw 翻個 attention 俾啲即係 professional 嘅 participant 可以 attend 個 session 去同大家交流咁樣咯。咁可以好輕輕講下一個 schedule 嘅，就係 day 1你會見到禮拜5下晝就係 opening ceremony 啦，咁夜晚就會有啲 international showcase 同埋一啲 night gathering 嘅。咁day 2開始咧個 exhibition 即係個 booth 嘅嗰個booth 咧就會喺文化中心啦，咁然後咧你見到朝頭早都會有啲 talk 同埋有啲 regional update 嘅 session 嘅，咁at the same time 都會有啲 networking 嘅 event 啦，同埋有 showcase scatter 喺即係下晝嘅時段嘅，咁差唔多 day 3都係差唔多咁嘅模式啦。pitching session 咧都係我哋知道就大家去啲 art market 其實好中意睇 pitching session 嘅，咁pitching session 就喺 day 3嘅下晝，亦都會喺文化中心度發生嘅，係啦。咁頭先 day 4講咗啦 ，day 5咧我哋都其實會有啲 networking 嘅嘢喺朝頭早發生啦，然之後有 showcase， 都會有一啲 talk 同埋有個比較 casual 啲嘅 closing reception 咁樣嘅。咁變咗我哋都有啲 optional tour， 就俾啲 international participant， 如果佢好想了解即係區內嘅其他嘅 facilities 咧，佢就可以自己 join 嗰個 optional tour 咁樣咯。咁我以下落嚟我就交俾 Sasha 講多啲，即係 OK， 好，交俾 Sasha 講解一下其餘嘅部分。唔該 Florence。咁大家見到呢一個 schedule， 其實嗱，Hong Kong chapter 喺東九發生。咁東九主要活動有2日啦，啱啱見到啦。第2日係第1日嘅活動有 show 嘅。咁其實喺同一個地方，我哋要 move out 晒，跟住第3日就係 Hong Kong chapter 你哋嘅trial 嚟試場啦。有10組喺同一日入邊試場。咁我想帶出係咩咧？係 Hong Kong chapter 入邊呢10組咧，全部嘅內容係一個精準嘅內容，係一個簡潔嘅 pitching， 同埋我哋希望做到嘅一個流暢嘅一個 presentation。變咗 Hong Kong chapter 2個 session， 每個 session 有5個 pitching work， 佢都係一個好順嘅一個 presentation 嚟嘅，喺我哋嘅角度做嘢嘅角度。所以喺呢一個準備嘅 preparation 嘅時候，或者
大家想準備一個 proposal 嘅時候，要諗一諗呢個方向咯。我點樣係精準嘅去表達到自己嘅 message，同埋喺呢20分鐘入邊，我點樣好快咁樣去 change 咧？或者我係攞 props 上嚟啊，定係我淨係一個 LED 加咪，我就已經講到我要嘅嘢咧？咁樣。咁所以喺交 application 之前，大家可以睇一睇個 tagline。有一啲我哋已經係揀咗出嚟，係必須可以係一定可以俾大家用嘅。咁呢啲係 share 10 group 都可以用嘅。直接啲講唔多㗎，佢係啲基本嘅 facility 嚟嘅。但係喺東九嘅 theatre 入邊咧，嗰啲 facility 係靚嘅，即係就算你用呢基本嘢咧，出嚟嘅效果都好好。加埋 lighting 同埋我哋嘅 moderator，成個 flow 係我哋希望做到好順暢。頭先提過。咁嗱，如果我真係想，我有 demonstration 做，我 musician 嚟㗎，可能有3個一齊玩喎，搬嘢上嚟，搬嘢落嚟，OK 嘅，即係我哋會有 crew 會幫手嘅。但係去到一啲 lighting 再唔知再加啲燈啊呢啲咧，你可以寫，但係我哋唔 guarantee 有。變咗去到揀晒呢10個work 出嚟之後咧，我哋有 producer 再同你夾成個 flow 點行，或者係中間個interchange 有幾多，我哋production team 要點樣幫手，而去到 Q show 係咪去翻你哋自己嘅同事、自己嘅 team 幫手咧？呢個就係我哋之後要同你哋傾㗎啦，即係揀選晒出嚟，我哋同你哋傾㗎啦。所以呢個係希望大家會有一個 concept 入咗去先，佢係一個精簡順暢嘅一個每人20分鐘嘅一個 pitching work 咯。我哋都會係主動去邀請唔同嘅 presenter、唔同嘅 leaders 嚟 join 咯。咁希望佢哋係不知不覺就睇咗總共10個好靚、好精彩嘅本地嘅 pitching work 咯。呢個係我哋嘅direction 嚟嘅。咁一啲 key days 嚟嘅。啱啱提過 Hong Kong Chapter Open Call，聽日開始啦。announce 個 result 應該係4月就會有 announce，跟住大家簽約啊咁樣啦。然後傾入邊一下點樣 run 啊。early bird 買 pass 就5月至8月就 early bird 嘅。而regular 嘅 rate 就係變翻去9月、10月，咁10月就係 pass 嗰個 period 啦。大家好，我嘅 Andy。咁有啲熟悉嘅面孔，有啲應該第一次見未見過嘅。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現職就係 TS Pro 嘅 company manager 啦。咁我同曹德寶同埋吳仲偉一齊去 call 翻 TS Pro。咁佢哋 more 即食嗰邊，咁我 more production producing TS Pro 嘅 work 嗰邊咁樣。咁 at the same time 應該咁講。Before TS Pro 咧，其實我都有好幸運地有好多唔同嘅去世界各地 platform 嘅經驗啦，咁所以累積咗啲經驗就希望可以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咁頭先其實大家都見到一路都有強調好多 networking 嘅事情，好多 pitching 嘅事情。其實 even Hong Kong chapter 裡面其實都牽涉到 pitching 嘅事情，只不過你用乜嘢方法去 pitch 咁樣樣。咁所以我就希望可以即係分享到多少少呢方面嘅經驗。OK，我想知道有幾多人試過喺不論喺本地或者喺唔同地方做過 pitching？ 我想做啲統計，可唔可以舉手試過做 pitching 嘅？OK， 好，收到。好，咁咧簡單啲咁講咧 ，pitching 其實喺呢啲唔同嘅 art market 或者好多唔同嘅 platform 咧都出現咗嘅。咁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你會得到一個可能10分鐘、15分鐘 Hong Kong chapter 好豐富，有20分鐘嘅時間俾你去講你嘅 work 俾人哋聽，或者你嘅 practice 俾人哋聽。咁個目的其實係要 call for action 嘅嚇，就係個目的希望可以人哋同你去合作 in terms of 可以係買你嘅作品啦。可以係喂，我覺得你好有興趣，你可唔可以嚟同我即係合作去做另外一啲新嘢都得。咁但係 pitching 嘅意義裏面咧，呢件事亦都係好直接嘅，係有一個 call for action 喺裏面。咁乜嘢係 pitching？ 咁我相信其實啲 basic pack 好多 information 都唔難揾到嘅。咁但係反而咧，我會想講多啲pitching as storytelling 嘅諗法。咁其實簡單啲咁講，其實你一路做 pitching 咧，其實你係講緊一啲古仔嘅。咁而你去講古仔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咁但係我想講多啲咧，就係呢一啲
背後個 thinking process 其實係點，即係分享我自己 thinking process 啦，咁就大家可以參考啦，批評啦、傾偈啦、discussion 啦，咁我覺得咁樣好似個意義大啲。咁TS Crew， 咁我用 TS Crew 其中一個最 latest 嘅project production 做呢一個 case study 咁樣去講啦。咁最 latest 咧就係 TS Crew 同埋日本一個叫 Contact Gonzo 嘅團有一個 collaboration 啦。咁喺香港度做完首演之後，我哋就去咗日本嗰度做一個 touring 咁樣。咁我就希望咧用呢一個as 個 case study 去講究竟 pitching 背後pitching as storytelling 後面嘅 thinking process 係點啦。好 collaboration 啊嘛，咁我梗係要話俾你哋聽，我哋係邊個先啦？咁點解咧？因為當你一個香港嘅團，一個日本嘅團，點解呢兩個團要合作咧？你望住 TS Crew 會諗到啲咩嘢？咁我就要話俾你哋聽話，譬如OK，TS Crew 係跳舞同埋馬戲做好多嘅。TS Crew 嘅嘢係一啲編舞choreographic work， 但係就唔係純粹純跳舞嘅嘢嘅。好多嘢都會 fix 咗嘅。咁可能呢一個俾人咗一個印象咯。Contact Gonzo， 譬如你見到佢哋黐線噶嘛，佢哋中意打交。咁佢哋咧其實係 more 好 raw 嘅 energy 嘅，一啲好 free flow 嘅嘢嘅，好 improv 嘅嘢嘅。咁其實我已經捉咗呢兩點出嚟，人哋見到 OK，TS Crew OK 一啲好 fix 嘅嘢嘅。Contact Gonzo 比較 free flow 一啲好 improv 嘅嘢嘅，咁其實我已經 build up 緊我自己嘅論述，話俾人哋聽。喂，究竟其實你見到呢兩個團隊走埋一齊，你會 expect 啲咩嘢咧？就係 what to expect 啦，即係呢兩個團隊走埋出嚟，你會 expect 啲咩嘢咧？即係譬如我打埋一齊 ，OK 呢啲可能好 fix 啲嘅嘢，一啲 circus 類啊，或者traditional contemporarize 咗嘅 traditional arts 嘅嘢啊，咁你見到佢哋好 improv 嘅嘢啊，咁樣樣。咁其實一開頭我已經做緊個 pitch， 話俾你哋聽，喂，呢兩件事擺埋一齊，可能會有啲唔同嘅期待出現。OK， 咁我哋嘅 show 咧叫 Bridging Bridge， 咁就要講啦。其實要好直接話俾你哋聽，因為你要 call for action 啊嘛。咁人哋如果真係要買你嘅嘢又好，同你合作都好，咁你要話俾你哋聽係啲咩嚟噶嘛？咁你就要用啲方法話俾你哋聽啦。OK， 同橋有關，咁你要講點解會同橋有關啊？講下個 idea 點樣嚟啊？好 briefly 咁樣講。就算哪怕你講一個好簡單嘅古仔，即係譬如阿曹德寶會講佢自己個小朋友做一個功課同搭橋有關嘅，咁跟住佢就見到個橋咧，就諗起想像唔同嘅地方嘅人係咪可以透過橋走埋一齊咧，咁樣樣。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故仔，但係就係因為呢個故仔令到呢個合作出現。咁跟住而呢一個搭橋裏面，我哋又傾過一啲香港嘅竹棚嘅嘢，而 which 呢樣嘢就係一樣可以 draw 到人 attention 嘅嘢啦。即係本身竹棚喺香港一個即係都幾重要嘅一個好 local 嘅文化嚟啦。咁你擺咗呢一啲角度咧，咁大家嗰個我相信會再期待啲啦。OK， 咁跟住成日 pitching， 而家我哋唔會齋用文字或者唔會齋講，咁其實就會用好多圖像嘅嘢。咁我哋成日都講究竟乜嘢為之一個好嘅 image？最簡單就係有 impact 啦 draw 啦，咁啱嘅喺 promotion 上面可能係啱嘅。咁但係你 pitching 上面其實你就點樣用啲圖畫去講古仔啊？我亂噏，我4幅圖畫可以講一個咩故仔出嚟咧？OK， 呢個 show 咧關於踢波，點樣踢波咧？因為咧其實足球我哋發現咗咧係人同人一個橋梁嚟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 introduction of the show 啦。咁跟住，但係咧其實中間又有好多 conflict 喺度，咁所以呢班傻仔喺度打交啦。咁我哋想辦法令到啲人可以 bridge 埋一齊，到最後就一齊嘗試去起條橋。咁而起條橋呢個就係我哋呢個 show 嘅metaphor 啦。咁即係你可以用呢一啲嘢去交代，去講你呢個 project 或者呢個 production 嘅故仔。跟住呢個，你會去諗埋 OK， 我講完呢啲有啲乜嘢其實我冇講，但係你會想像緊
大家想知嘅咧？OK，我頭先講咁嗰兩個團係好唔同嘅，咁一啲譬如 TS Crew 就會多啲即係 circus 類嘅嘢搭高啊，咁另外 Conjoy 就會可能一啲raw energy 嘅嘢，咁你可以諗埋究竟其實我 arouse 咗一個乜嘢嘅 imagination 俾人咧，大家 expect 會見到啲咩嘢咧？呢個都好緊要喎，因為你可以選擇我講幾多或者唔講幾多。喺你嘅 pitching 裏面都好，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好緊要嘅。咁另外啦，去到最尾，因為我哋要講緊係一個 call for action 嘅嘢啊嘛，咁所以其實就係講緊你都要俾人知究竟你個 scale 係咩嘢，你幾時得閒，你收幾錢，乜嘢係啱嘅地方，你有冇一啲 wrap around 嘅 activities events， 你嘅 contact 係啲咩嘢？咁我諗呢一啲都幾需要喺你嘅 pitching 裏面 include 嘅。咁 The Basic Pack 係咩嚟咧？其實上次Hong Kong PAX 嘅 briefing 裏面咧，ADC 我好邀請咗 Jennifer 一個overseas 嘅一個好重要嘅 presenter 去講個一個 pitching 嘅內容係啲咩嘢，或者應該 include 啲咩嘢。咁我覺得嗰個 pack 係好好嘅，咁我諗 ADC 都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咁嗰個就變咗係一個好重要嘅 toolbox 啦。咁跟住另外就係大家再可以諗下究竟，即係我啱啱講就唔係一個 template 嚟嘅，反而就係 pitching 裏面其實可以點樣去 frame 你自己 pitching，嗰個諗法係點樣樣，同埋其實如果講 pitching 嘅話，其實頭先Florence 同埋 Sasha 都一路有講，其實你會見到成個 Hong Kong PAX 都有好多唔同嘅環節，除咗 Hong Kong Chapter 之外，你都有好多唔同嘅環節，識到好多人或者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咁而 which 我自己經驗話俾我聽咧，喺呢一啲嘅環節裏面咧，其實你一進入呢個 event 咧，其實你就 pitch 緊，不論係你 pitch 緊你自己，你嘅 work 定係你嘅 company， 其實你都係做一個 pitching。咁而譬如果你點樣去 pitch 你自己，你對自己個香港本地嘅業界你有幾 knowledgeable 啦？人哋問開你，譬如喂，我唔關你事，即係譬如佢唔係問我 dance 嘅，譬如佢問我 music 嘅嘢，咁我可能我知道，喂，不如你揾 Louis 啦，咁我起碼已經 connect 到 Louis 同佢啦，咁樣，即係你有幾有呢啲，你有幾 knowledgeable，咁去 build up 緊你自己個形象，咁同時間你 build up 咗你自己形象之後，你嘅 presentation 相對上有可能會有說服力啲喎，咁所以其實成個呢一啲 event 或者 art market 咧係好攰嘅，因為你係由朝做嘢做到晚嘅，基本上就算你去一啲 drinking session 嘅時候，你都係做緊嘢嘅。係咪好去 justification？ OK， 咁OK 呢個好重要嘅。你 pitching 又好，你 host 一個 table 又好，你去一個 coffee session 都好，哇！俾人嚟聽你喺嗰度，點解咧？譬如一個 pitching， 可能有啲人或者有啲 presenter 以前 present 過你嘅，咁你 pitch 完之後咧，其實你有啲 Q&A 嘅時間噶嘛，好多 presenter 如果 present 過你咧，佢都會舉手講嘢話，我 present 過你㗎，我覺得你嘅 work 點，好適合喺乜嘢場地度做，考慮下佢啦咁樣樣。咁所以你一定要話俾人哋聽，你自己做緊啲乜嘢，你係變你一個 message 記得叫人咁樣樣咯。咁最後就一定要有 contact 啦，咁樣係咪我仲有應該仲有少少時間啊？OK，到最後Hong Kong Chapter 咧，我知道有20分鐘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platform 嚟嘅，好 luxury 嘅。即係譬如如果你去過其他嘅 pitching 咧，得10分鐘你要有，譬如 Honey Bee 喺 Adelaide Fringe 嗰度，你得10分鐘你要好好運用你 show 幾多，同埋你要講幾多。咁而同時間，譬如 Honey Bee 嘅 pitching 咧，showcase and pitching session 咧，譬如你11點開始，你最多就係10點到嘅啫。10點到你 preparation 你有10組人，而每組人得5分鐘啫，你只可以去考慮 prepare 一啲你覺得最重要嘅嘢嘅啫。咁所以嗰個準確
程度就要非常之高嘅。咁所以頭先 Sasha 都講嗰20分鐘咧，就大家好好運用點樣去分配你 show 啲咩嘢。其實 show 啲咩嘢都係一個 storytelling 嚟㗎。即係譬如可能artist 會有啲諗法，做 pitching 嗰個嘢會有啲諗法。我諗中間你哋就可以去點樣傾，究竟你嘅 purpose 係啲咩嘢？你想攞一個咩 angle 出嚟？唔一定要 show。OK， 我唔可以咁講。你可以考慮 show 一啲你覺得最靚嘅嘢，但係最靚嘅嘢係咪代表你講個古仔咧？咁可能呢啲你哋就要去諗下或者傾下。好，thank you。大家好，我係 Louis 啦，咁我今次嚟係代表 Two Box Percussion 啦，但係其實我已經開始冇乜點做 Two Box 嘅，有咩可以揾翻我同事 Shelly 佢今日都喺度。咁我而家嘅工作啦，咁都仲幫緊 Two Box 做一啲 artistic planning 嘅嘢啦。咁上年好多謝 ADC support 我個 Core Fellowship 啦，咁完咗之後我繼續幫緊 South Bank Centre 做緊 Asia Project。咁做藝團之前啦，我本身係喺澳門樂團做首席敲擊樂手啦，咁跟住之後翻嚟香港就 start 咗自己嘅藝團啦，咁有 Year Grant 啦、Project Grant 啦、Project Exchange Grant 啦。咁我想分享一下我去過嘅 ADC trip 啦，因為今次都係類似Hong Kong PAX 第二次做啦。咁我之前去過睇翻先，作翻完錄咗去過2次 PAMS 啦。咁我都想多謝阿 Jessie 同埋阿 Dr. Chin， 因為我嗰啲第一次去乜都唔識啦。咁都係佢哋帶咗，去即係要去做嗰啲networking 啦，跟住又要做一啲 pitching 啦、staging 啦。咁乜都唔識嘅時候，好似 Andy 話齋，你真係好靠人。咁我哋今日嚟到一齊都係想大家認識下對方啦。咁樣我哋完咗個 session 都想大家認識一下，因為先講嗰啲 ADC 唔會講嘅嘢啦。頭先都聽到得咁少個位啦，今日都多過嗰個人數啦，你好多都係唔得㗎今日。但係你哋都要嚟 HK PAX 度，但係唔係因為咗嗰個3萬蚊或者嗰個機會，係成個 platform 係真係會幫到大家好多。咁樣我再講一講我上年 HK PAX 我哋 as Two Box experience 啦。咁頭先講咗2個 ADC 嘅 PAMS 嘅 trip 啦，咁跟住我都去過2次 Classical Next 嘅。咁第3次Classical Next 咧就係幫 ADC as a independent curator 幫佢 curate opening night，但係嗰次因為疫情嘅問題啦，咁最後我哋變咗個 online 嘅 delivery 啦。咁我哋最後做咗4條 video 啦，喺全世界唔同 ETO office 啦、政府嘅 platform 係播嘅。咁我同 Andy 咧就係過去嗰一屆嘅 Easter Fellow 啦。咁我哋去咗3年 New York，咁都有同跟阿 Andy 去嗰啲飲酒嘅工作。呢個即係我覺得唔係講笑，我覺得係好重要，因為其實我成日都同人講 Art and Culture 係一個 people business。點解我哋呢一行要咁多人與人之間嘅對話、溝通啊、見面啊？同埋我哋 so called 啲 drinking session 其實點解會咁樣 happen？因為我哋做完個 show 先有機會食嘢、飲啖水或者飲第二啲嘢啦。咁嗰個時候先至可以真係傾到偈。咁係個行業嘅 nature 嚟啦。咁我覺得上年 HK PAX 超級好啦，就係有好多好好嘅小食啦。咁有好多即係我覺得食嘢飲嘢好緊要。因為我哋本身做藝術都已經食唔飽啦嘛，咁仲要咁辛苦成日到埋香港，咁我覺得呢個係同人溝通、認識大家好緊要啊！我想分享下因為今年我都係今年 Classical Next 嘅 jury，international jury， 咁佢哋有6位去邀請嘅 international jury 啦，咁唔同地方嘅人啦，咁 Classical Next 係主要係當代音樂同古典音樂嘅一個 conference 啦。咁 Andy 頭先有介紹另外一個 HK PAX 嘅 international advisor Jennifer Duverman 去創造嘅呢個嘅 market 啦叫做。咁佢已經冇做呢一個 platform， 但係佢仍然都好活躍啦，做好多唔同新嘅 project 啦。咁as a jury member， 我想分享一下今年係發生咩事咧？其實總共我覺得我都係琴晚先揾翻晒啲 informations。咁我哋收到263隻 pitch 同埋 conference 嘅 applications 啦，咁就做咗幾 round 嘅篩選嘅。咁第一 round 咧就有96個 conference application 同56個 pitching application approve 咗啦。跟住第二 round 咧就有42隻 conference 同埋29隻 pitch
係叫入咗個 pre-select round 啦。咁但係最後佢嘅 slot 咧係得25個 conference slot 同埋21個 pitching slot。咁成件事點樣發生嘅咧？咁其實我哋呢6個 international jury 咧就喺一個 Zoom 嘅 meeting 啦，10個鐘係2日，即係有連續2晚，每日有5個鐘對住個 Zoom，就係 go through 同埋討論。咁當然我哋唔係喺嗰10個鐘先睇嗰260幾隻嘢啦。咁之前佢都 send 咗一堆 packet， 同埋做咗啲 briefing 噶啦。咁加息官嘅同事，咁有少少似 Andy 啱啱 show 出嚟嘅 slide， 但係一定冇咁 details。Average 每一隻 conference 或者係 pitch 咧，都係得3到5個 slide， 甚至係得一條3分鐘嘅片嘅啫。咁佢都有啲要求要我哋做嘅。咁佢有一個 online 嘅 system 啦，要我哋 log in 啦。咁我哋每一隻都要睇嘅，冇睇到佢會知道冇睇到。咁但係對於呢個工作係無償嘅，佢只不過係會俾一個叫做 discount 嘅 rate 俾你去 Castlenex。咁佢每一隻conference 或者 pitch 啦，有唔同嘅 ranking 啦。咁用5粒星嚟俾嘅，即係好似劇場做 review 咁樣。咁你有3粒星、5粒星、冇星。咁 through 完之後咧，佢會有一個 staff 就再 sort out， 跟住之後就會問點解你要俾5星。咁我哋會唔同嘅人去講啦。咁有陣時因為好明顯有時有啲 pitch 或者啲 conference 係好正嘅。咁我點為之正咧？咁有一啲 hot topic 啦，我哋叫做可能係 sustainability 嘅嘢啦、co-creation 嘅嘢啦。咁呢啲會有多啲分，因為我哋嘅 international jury 好多都面對緊同一個問題，就係funding 嘅 resource 短缺咗啦。點樣呢個 pitch 或者呢個 conference 可以聯繫到唔同人去做某啲嘢？咁嗰啲情況底下就會多啲5星啦。咁之後我哋就會決定係咪去進入下一 round。咁就係重複地做呢一個步驟。咁做咗2日20個鐘。咁最後就得出咗將會 announce 出嚟嘅conference session 同 pitching sessions 啦。咁我諗一個 jury 其實都幾大責任嘅，因為我係代表緊可能叫 Asia 呢個區啦，咁亦都代表緊可能係當代音樂甚至係敲擊樂加呢個作曲嘅呢個範疇，因為我哋嘅 program 主要係做一啲新嘅正統音樂嘅創作啦。咁佢哋都會有唔同嘅 jury 問你唔同嘅嘢，咁但係當中亦都有少少我哋會叫 hidden agenda 啦，因為今年嘅 Castlenex 將會喺 Budapest 度做啦。咁 Hungary 係有一啲 funding body 嘅 representative， 佢哋唔係 jury 嚟嘅，但係佢都 sit in 個 panel 啦。咁佢都俾某啲 guideline，或者係會講有啲嘢佢哋想做，或者有啲嘢佢哋想見到。咁當中你就要同第二啲 jury member 去傾，到底係點樣去揀一個比較合適嘅嘢啦。咁我覺得你哋諗嘅時候，當然我覺得講 Hong Kong chapter 要講翻香港好嘅特色啦，呢個都非常之緊要啦。咁同埋我哋都要熟讀翻，都要讀書嘛。我哋熟讀翻，即係香港而家到底嘅文化政策啦，我哋嘅藍圖啦，到底要啲乜嘢啦？咁呢個唔係純粹話要唱好嗰樣嘢，但係我覺得大家要諗清楚就係嗰個過程點解你要用我哋呢個公帑去透過呢個機會去講你想創作嘅 art form， 或者你想聯繫世界嘅一件事。咁我覺得頭先阿 Sasha 同埋 Florence 都有講啦，會唔會係同第二啲partner 或者 art group 去合作係一個可能嘅出路咧？咁我覺得頭先Sasha 有 share 到其中一個 model 係叫conference 或者 conversation， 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大家可以諗一諗點樣可以 join 埋一齊去講一啲大家想講嘅 message 咯。因為其實20分鐘，我覺得相對係比較 generous 嘅，係好多時間做個 pitching sessions。Easter 係講緊9分鐘加2分鐘問問題，係啦，完咗就真係 cut 你嘅嚇。咁我都係 Easter committee 啦，我聽到啲老闆成日都話唔可以加呢個真係唔得啦咁樣，佢哋更加 harsh。咁我哋如果有20分鐘俾 Hong Kong chapter， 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 generous 啦。加埋嗰個 subsidy 搞到其實我都想報嘅，我講定啲嘅，因為又有得去 Cinemas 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大家即係要去諗，即係呢個機會點樣幫到你自己嘅 art form， 同埋你係想講一啲咩 message 咯。咁我想接住就想分享一下上一屆啦 HKPAC 啦 as Toolbox 參與咗嘅活動啦。咁我哋好幸運啦，咁就被 select 咗 International Showcase 啦。咁我哋不嬲有一個美國嘅 partner 啦，咁加埋我哋一個長期合作嘅 dancer 啦 Alsma 啦，咁我哋有一個3個 party 呢個創作啦。咁我哋喺
M+ 嗰度再做咗2場 showcase 啦。咁其實之後我哋都有俾人 pitch 過去傾去北京嘅，但係都係funding嘅問題，最後就被取消咗啦。咁另外我哋都係參加呢個 Pop-Pick Program 嘅，咁我哋去咗大埔藝術中心做咗一個社區嘅音樂會啦。咁我覺得透過呢個機會都令我哋認識多咗好多，即係我哋藝團係有做好多唔同活動，但係我哋好少即係話走入社區。咁去到大埔藝術中心上年啦，都幫到我哋今年去大埔做18有為嘅時候，去更加認識個地方啦，同埋知道有啲乜嘢 facility， 有啲咩人去 approach。咁呢個都係講緊你作為一個 producer 好 artist 好，點樣去 build 你個 portfolio experience。咁我覺得成個 HKPAX experience，加上 council 即係學咗上年嘅 experience 啦，再今年可能location 再 condense 咗啦，時間再緊湊咗啦，咁我覺得會有更加好嘅經驗啦。我覺得如果有能力嘅話咧，就真係要攞個 table 或者攞個 booth 啦，因為頭先我講咗 council 唔會講嘅嘢啦，即係好多人唔會揀到嘛。咁因為其實你想俾人揀到嘅原因都係你想喺Ground Search 或者 Hong Kong Chapter 呢個 happening 有個 exposure， 但係嗰個 exposure 你記住係得20分鐘嘅啫。你加埋你嘅 setup 或者有少少甩漏，一定會有噶啦。其實你可能用唔到20分鐘。咁與其你唔係超有信心或者好 sure 你可以入到嘅話，點解唔課金買個 booth 咧？咁你個 booth 真係喺度嘛？同埋你幾時都可以邀請我，喂，我可以嚟個 booth 度傾偈喎。我覺得頭先有講到話成個 pack 好緊要嘅係個 conversation 嗰樣嘢啦。因為所有 market 我覺得去咗咁多年啦，傾偈有冇飲嘢嘅工作都係好緊要，但係最緊要係咩？係嗰個交流、嗰個溝通。你當中會認識到一啲同你個頻率啱嘅人，或者一啲art form你想做嘅嘢啱嘅，亦都會可能會認識一啲同你完全唔啱嘅，或者係冇拉楞嘅。Andy 話齋，喂，我真係唔啱喎，你不如你揾第二個人啦。咁我上年都跟TS Crew 我哋去咗另外一個 festival。咁其實本身我哋都冇合作嘅，但係因為咁啱呢個機緣，原來對方都想揾我哋嘅嘢喎。咁就係 through 呢樣嘢，我哋都係因為Easter 先熟啫。之前都識嘅，咁但係都係因為 conference， 都係因為呢一啲咁嘅 networking 嘅機會，令到大家可以幫到大家。咁都係嗰句啦，大家做藝術好辛苦啦，都好攰啊！即係希望透過今次嘅機會同埋如果對比翻我去過根據 ADC 去過嘅咁多個 international conference platform 嘅 HKPAX support local artist art group 係比第一人係 strong 好多。咁我哋成日俾人話，或者我哋會鬧翻某啲機構或者某啲事，喂，點解唔 support 啦？咁如果我哋自己人都唔 support 自己，點解我哋俾人 support 咧？咁我覺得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啦。咁問翻 ADC 嘅同事點樣報名？咁我唔知佢哋嘅 selection process 有冇 classic mix 咁樣，或者佢聽完我講之後可能會咁樣諗咧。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嘅。你哋想 deliver 一個咩 message， 同埋Andy 話齋，你個 storytelling 好緊要。點解要做啦？你為咗咩人去做啦？同埋係咪真係而家要去做啦？咁希望今年 HKPAX 都會見到大家啦。咁我就冇 QR code scan 嘅，咁你都可以同我傾偈攞 contact。Thank you。